個啦，呢一間啦，哇！呢間我睇到我都哇一聲啊，真係有乜可能亂到咁樣嘅？嗱，睇下啦，呢一間民宿咧就啱啱租咗俾某個國家嘅朋友住啦，住完之後咧就發現成咁另一位住客就話啦，喺呢個住宅區入邊咧就有一個共用嘅足湯區啊，即係浸腳嘅地方啊。但係咧佢話有啲遊客啦吓，就喺嗰度咧。大家好，我係可官仔啊，你哋好嘛？咁今日又想同大家講下啲奇聞趣事嘅。咁講之前呢，係俾個 like 先，訂閱下先吓，同埋得閒就去我 Patreon 嗰度免費加入先啊。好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啲幾得意嘅嘢嗱。本咧都有好多民宿噶嘛，係咪？但係咧最近咧有好多熱話嗰啲民宿啦，其實一直都有噶啦，就係話文化差異咧，令到咧好多呢個經營民宿嘅人咧就唔係好開心咁樣。嗱，好似大家而家睇下啦，呢一個咧叫做山下拓馬嘅先生啦吓，咁佢咧就有間民宿嘅，經營民宿嘅吓，咁佢咧喺 X 上邊出咗個 post。就話咧，佢租完俾呢個某某國家嘅遊客之後咧，佢諗住入去打掃嘅時候，佢一打開對門咧，就見到咁亂啊！咁可能我唔知道即係大家咩國家嚟啦吓，但係對我嚟講又我睇落去都亂嘅，都亂嘅。即係我覺得點解會搞到成地都係垃圾咧？通常你跌咗嘢唔會執翻嘅咩吓？咁我就唔知啦。咁呢位山下先生咧就形容佢話咧呢個某某國家嘅客人啦退房之後咧，咁啊個清潔員工入到去咧就大叫就話哇，點解會整到咁樣噶？佢係亂到好誇張嘅。咁佢就話直頭咧係成地都係垃圾啦，同埋咧有啲係食咗一半嘅杯麵啦。除咗一半嘅衫啦吓，喺張床度唔知點解會擺咗一卷廁紙咁樣啦，即係好多好多奇奇怪怪嘅嘢咁樣啦。咁佢呢個 post 咧，竟然係有10萬個 like 嘅，2000幾萬個人睇過，2000幾萬次 view，哇幾犀利啊真係！咁啲留言咧就話哇真係污糟到爆啊！咁有啲人就話咧吓，我以為有賊入嚟爆格咋，咁啊有啲咧就話哦呢啲係文化差異嚟嘅啫。咁啊另一啲就話日本酒店咧應該都要開始收翻啲按金啦吓。咁亦都有咧係喺酒店做清潔員工嘅朋友咧有留言過，佢就話咧我以前喺酒店嗰度做過清潔啦，其實呢單都算乾淨嘅啦，仲污糟嗰啲我都見過嘅。咁亦都有人留言就話啦，其實咧呢啲真係算乾淨嗰隻嚟噶啦，唔係關唔關國籍事啦吓。總之有唔好嘅人就係有，即係都有衰人同埋有好人咁。呢個世界上即係相反，有時日本人退房嘅時候咧都可以好亂嘅咁都有啲咁嘅留言嘅，都比較中肯啊。好啦，可能大家咧會諗緊，即係望到呢張相，可能如果有做酒店業嘅朋友咧，你哋可能覺得冇乜嘢啊，其實退房好多時都係差唔多噶啦，都唔係好亂啫。點解呢個日本人咁驚訝咧？咁其實咧就好關佢哋嘅由細到大嘅文化嘅學習事嘅喎。點解咧？因為日本人咧喺佢哋小學6年級啦，到呢一個中學3年級嘅時候咧，總共9年嘅免費教育期間啦吓，每一日咧都有一段時間叫做清潔時間嘅噃。咁呢段時間咧就係啲學生啦同埋老師啦一齊清潔個學校嘅教室啦、走廊啊、廁所等等嘅。咁就係為咗希望可以整乾淨間學校啦，同埋培養一下你哋嘅衛生啊，培養一下個觀念啊，要乾淨嘅觀念啊。同埋去到啲集訓營啊，嗰啲地方嘅時候咧，佢哋成日都會俾人教導就係咧，你哋走嘅時候一定要執到仲乾淨過嚟嘅時候嘅。但係相反之下咧，可能其他國家嘅朋友咧就會覺得執嘢清潔呢一啲咧就應該係打掃員做嘅，唔係我做嘅，咁就留俾人哋做啦。咁當然啦，唔係話邊個好定唔好，只不過係文化差異問題啫，都係嗰句啦。今次出 post 呢個山下先生就話咧，如果情況係咁亂嘅話咧，普通嘅呢個清潔費咧係處理唔到嘅，所以佢自己咧都係要俾多啲清潔費先可以應付得到嘅。好啦，大家睇完呢個之後咧，你會覺得切唔係咁犀利啫吓，咁唔緊要，俾另一個大家睇，可能你哋都會哇一聲嘅。好啦。
冇錯啦，就係呢一個啦，呢一間啦，哇！呢間我睇到我都哇一聲啊，真係有乜可能亂到咁樣嘅？係真係好誇張。嗱，睇下啦，呢一間民宿咧就啱啱租咗俾某個國家嘅朋友住啦，住完之後咧就發現成間屋咧都係呢啲咁嘅盒喎，同埋咧好多垃圾啦吓，除咗啲盒，仲有好多垃圾啦。咁呢啲係咩盒嚟嘅咧？冇錯啦，就係 Pokemon 咧新出嗰啲卡啊！呢啲卡咧，起碼有成千幾張劈咗喺地下。咁經營呢一間民宿嘅老細咧，佢就話呢個破壞程度咧係超級離譜。今日啱啱有人退房，好快就會有新嘅客人入嚟，根本就唔可以執得切啊！而且呢張相係2號影嘅，但係佢成地嗰啲咁嘅卡咧，嗰啲咁嘅盒咧，係1號先啱啱開始發售嘅 Pokemon 卡嚟嘅噃。呢啲卡咧，即係有一啲啦吓，係要抽籤先買得到嘅，同埋咧係已經俾人炒得好犀利嘅，每包就5張卡。30包一套咁樣啦吓，咁樣睇法咧，佢嗰啲盒咧係超過成100盒嘅，咁好多網民睇到咧就非常之嬲啦。點解咧？因為咧有啲網民話咧，佢個仔好想要都買唔到啊，同埋好多鋪頭咧都係限制人哋買5包嘅啫噃。點解會有咁多嘅？同埋咧最離譜就係咧，佢哋買晒翻嚟啦，淨係攞走咗嗰啲炒得起價嗰啲，炒唔起價嗰啲就劈晒喺度嘅。咁好多人就話咧，呢啲真係好不正當嘅大量購入啦吓，同埋唔知佢點解可以買到咁多嘅，個系統係好有問題嘅。點解可以買到咧？正常人買唔到，點解佢哋買得到咁多咧？仲要劈晒喺度，淨係執嗰啲有價值嗰啲嘅啫噃。所以話咧，日本嘅小朋友咧連買都買唔到，但係咧呢啲遊客咧竟然可以買到咁多翻嚟，所以嗰啲留言咧係非常之多怒氣嘅。咁發帖者就表示，佢話客人退房之後咧，清潔公司到場先發現呢件事嘅，垃圾咧真係多到離晒譜，因為咧當日仲有另一位客人要入住啦，所以臨時咧要請呢個清潔公司加派人手，咁啊連個發帖者即係連個老細咧都自己走埋去一齊清潔嘅。另外喺咁多 Pokemon 嘅卡入邊啦吓，仲夾咗啲飯團啊、膠樽啊、垃圾啊、煙頭都有喎。你話幾離譜啊？其實咧喺民宿業界入邊咧，呢啲情況咧，佢哋好難投訴到個客嘅，因為咧如果你講錯嘢嘅話咧，個客可以反咬你一口，俾一個差評你，寫到你乜咁樣。同埋有時咧，如果個客向呢個平台嗰度投訴你嘅話咧，有可能咧要直情係退錢俾翻個客嘅喎，所以咧好多時咧嗰啲業主咧就唔係好敢出聲嘅。不過發帖者都補充大家唔好誤會，唔係個個都係咁嘅，佢都認識到一啲咧係非常之好嘅住客嘅，只不過今次真係好唔好彩嘅啫。其實講到民宿呢樣嘢咧，日本咧係一直存在咗好多問題嘅。咁識得門路嘅朋友都知噶啦，因為喺日本咧要提供呢個民泊服務咧，就必須咧係根據呢個旅館業法同埋住宅宿泊事業法等等法例咧去申報或者申請許可嘅，而且咧仲要符合一定嘅營運標準先可以開業嘅。日本咧即係其他國家會比較容易啲啦，日本咧係非常之比較困難嘅。其實喺日本啦，民泊呢樣嘢即係民宿呢樣嘢啦，仲未算話真係咁普及嘅。咁以下都有幾個原因啦，就係話個監管啦係非常之嚴謹啦。即係嗱，你2018年生效嘅呢個住宅宿泊事業法，即係民泊新法啦吓，就對呢個 Airbnb 呢類短期住宿業務咧，就設咗好多限制嘅。咁每年咧就最多淨係可以營運180日嘅。咁除非你攞到呢個旅館業法嘅營運許可營業許可咧，如果唔係咧，如果你淨係用呢個民宿嘅形式去提供住宿嘅話咧，1年之內淨係可以營運180日嘅啫，同埋你一定要申報啦，要登記啦，要向呢個地方自治體登記啦，同埋咧要符合呢個建築嘅安全標準啦、衛生管理等等其他嘢啦吓。同埋如果你喺京都東京啊嗰啲住宅區入邊咧吓，有啲咧淨係容許你指定星期幾或者指定嘅特定期間咧，你先可以營業嘅。嗱，係咁樣寫噶，唔係我作嘅，自己可以上網揾下大家。如果我講錯就唔好意思啦。除咗管理即係管得嚴啦，仲要就係咧文化背景嘅問題，
就好似你一棟樓入邊，好似香港大家咁樣啦，你住緊呢間屋入邊啦，但係你隔離屋咧明明係李太嚟嘅，但係最近唔見咗李太喎，但係嚟咗兩個鬼佬喎，咁你會唔會諗好多嘢啊？其實個個都會㗎，因為你始終係住喺佢隔離啊嘛，始終係你鄰居啊嘛，咁你就會驚，哎呀死啦！我又唔識佢嘅噃，咁陌生人嚟嘅，會唔會有危險㗎？嗰啲咁樣，同埋如果你話嗰個外國人非常之有音樂氣質嘅，好中意半夜三更拉小提琴嘅，咁你又點咧？又會有呢咁嘅滋擾嘅麻煩㗎啦噃嚇，即係好似日本咁樣啦，大家都知㗎啦，去到邊度都好靜嘅，大家都盡量好似唔出聲就唔出聲㗎啦，都非常之安靜嘅嚇。咁所以咧，佢哋對陌生人咧係真係有啲抗拒，尤其講嘢比較大聲嗰啲啦嚇。仲有一個問題咧，嗱，噪音啦、垃圾都係一個問題。垃圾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旅遊嚟度假嗰啲咧，就唔識點樣處理啲垃圾嘅。嗱，我啱啱嚟嗰時我都唔識噶，冇可能識嘅，即係你要學咯，即係點樣分啊，連個膠樽嗰啲紙都要飄落嚟啊，嗰啲咁樣啦，個蓋又要掹咗佢啊，嗰啲咁樣，跟住便當嗰啲盒又要洗乾淨啊，嗰啲咁就分開晒咁樣抌咧。喂，唔會有人同你做噶嘛？呢啲係嘛？但係你酒店你衰衰地劈喺度，咁都可以有人幫你執嘅，但係不過盡量唔好啦。不過你民宿嗰啲，如果你住成個星期嘅，咁你要抌垃圾噶嘛？通常嗰啲都係一盞咁樣立埋咁樣劈出去噶咋，咁所以咪搞到啲鄰居唔開心咯。因為垃圾車經過咧，好多時係唔會執嘅。唔係話你劈咗出去佢就會執嘅，佢有時會黐張紙喺度話你呢度未執好啊，你同我執翻佢咁樣，下次再抌過啦咁嘅，會嘅會嘅會嘅。不過近年嚟咧，大家可能覺得唔係啊，多咗好多民宿啊嘛，但係其實咧好多都唔係日本人經營嘅，我諗大家呢樣都知啊。其實嗱，我同你講，我之前你喺度同我講嘅，我曾經咧係幫過一間嗰啲 Airbnb 公司做過客服嘅。咁我就係做聯絡呢個業主啦，同埋呢個客人嗰一 part 咁樣啦吓。我同你講，好多業主咧都係中國人嚟嘅，其實吓，同埋個客咧都係中國人嚟嘅，根本兩個都係中國人嚟嘅咁啊。所以而家係多咗好多呢個其他國家嘅人啦喺度開民宿嘅。日本人唔係冇，不過少啲咯，真係少啲咯。同埋最近咧都有啲人咧，有啲離譜啦，做得就係話成棟買咗啊。雖然你話入邊唔係咩高樓大廈嗰啲啦，但係佢成棟買咗都有好多戶喺入邊噶嘛。咁嗰啲住喺入邊嗰啲人咧，就係租緊屋住嘅。咁你可能講緊可能你9萬yen一個月咁樣啦，但係突然之間咧，俾一啲人買咗之後咧。下個月就話收你18萬嘅咯，18萬yen一個月咯，換你個價錢係 double 咗，但係你奈佢唔好啊，因為個業主變咗佢啦嘛，但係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因為佢哋想踢走晒你班舊嘅住客咧，然之後咧就可以用咗嗰棟樓嚟做民宿，咁啊多游水啊嘛，係咪？同埋咧，亦都發現啦，有好多啦，變咗做民宿，但係收費咧就係用微信啊，嗰啲咁樣嘅。變咗好似唔關日本事咁啊，因為嗱佢哋入邊請嗰啲咧都係請留學生做清潔，然之後咧都係請啲遊客做兼職咁樣，即係好似成棟嘢喺日本，但係入邊啲嘢就完全唔關日本事咁樣咯。好啦，咁最近日本咧成為一個熱話嘅係一個高級住宅嘅項目啦，一個高級住宅區啦，就叫做晴海 flat 嘅，叫佢晴海啦吓，嗰棟嘢叫晴海啊。咁就喺中央區嘅，咁呢個係一個大型住宅區嚟噶啦。咁其實咧，佢本來係呢個2020年奧運嘅時候咧，俾啲選手住嘅地方嚟嘅。咁啲選手咧就話呢度好正喎，幾好啊，不停喺度 po 上去啦。咁啊，搞到咧好多人都覺得哇，呢度好好喎。咁啊，越嚟越多人咧就搬入嚟啦。但係最近有個問題係咩咧？呢一個晴海呢個地方啦，呢個住宅區啦。本來 suppose 係好適合咧去做呢個家庭式嘅即係俾啲家庭住嘅，即係攞嚟湊 BB 啊，養點講咧，一家四口住啊，一家大細住嗰啲嚟嘅。但係最近咧就越嚟越多呢個民宿出現咗，而且咧情況係越嚟越差嘅添。咁而大廈嘅入口咧，亦都大大貼咗用晒唔同語言寫咗咧話。禁止民宿
禁止民泊啦。如確認到疑似進行民泊行為嘅可疑人士呢，將以非法入侵者處理並報警。咁其實呢棟嘢呢，呢個住宅啦係 suppose 係非常之高級嘅，但係越嚟越多啲旅客嚟呢，就搞到嗱個環境破壞晒，明唔明？因為佢哋又唔識講日文啦，又唔係好禮貌喎。嗱，佢哋咁講啊，啲住客咁樣講，唔係我講啊。所以治安咧變到好差，變到唔係幾好，搞到啲住客好唔安樂，好不安嘅。所以咧就頻頻投訴，就話點解會有咁多呢一啲其他國家嘅朋友喺度出現嘅咧？咁佢哋有啲咩擾民嘅動作咧？咁例如咧，住喺度嘅一位女士就話咧，佢有一次喺自己屋企入邊啦，就聽到門鐘響起，咁對住個芒咧，就見到一個疑似中國人嘅朋友啦，就同佢講你好咁樣，咁啊擺到明咧，佢係揾緊間民宿喺邊啦，就揾錯門口啦。佢亦都話咧，試過半夜成3、4點咧，有人好大力咁拍佢對門添，搞到佢覺得咧係非常之得人驚嘅。咁另一位住客就話咧，喺呢個住宅區入邊咧，就有一個共用嘅足湯區啊，即係浸腳嘅地方啊。但係咧，佢話有啲遊客啦吓，就喺嗰度咧去死皮，喺嗰度捽老泥啊！你明唔明啊？哎呀，真係救命啦！跟住咧又話見到咧係有人喺度洗小朋友啲尿片，搞到個衛生程度係非常之哎呀嗰啲咯。仲試過咧嗱，呢個我唔知係咪真啊？呢個佢話咧有住客話見到咧喺地下停車場有人屙屎啊！我唔知佢講係細路仔屙屎定大人屙屎啊！我唔知啦吓，細路仔我覺得會似啲呢個大家自己諗真定假啦。不過自己諗啦，係。跟住又有住客就話咧，見到咧好多時啦吓，黃昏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某國家嘅中年女性啦喺度耍太極。咁其實耍太極佢話都冇乜嘢嘅，但係有時咧佢話有個問題就係咧，佢哋有時唔係耍太極啊，係耍劍啊。跟住咧，佢話好危險，因為有時嗰個時間係細路仔翻嚟啊嘛。佢話你咁樣攞把劍揮嚟揮去咁樣，其實真係好危險噶。咁佢哋諗住勸佢啦，咁但係肯定勸唔聽噶啦，咁只好放棄咁樣啦。咁亦都話有見過咧，有啲男士咧就喺呢個東京灣嗰度釣完魚咧，就成條生勾勾嘅魚咧，直接拎入咗大堂入邊。所以哎呀，真係〜幾高級嘅住宅都搞到 cheap 晒咯，真係。同埋咧，呢啲民宿咧係真係一條龍服務嚟噶。佢直情咧，佢隔籬係有個單位咧專煮嘢食嘅。咁如果民宿嗰啲旅客咧住喺呢一度啦，住喺B 單位咧，就可以打電話去 order 我要個咩啊？要個上海小籠包咁樣，跟住佢就會整過嚟俾佢噶啦。直情係煮埋嘅跟住有埋呢個機場接送服務咁樣啦，係直情一條龍服務，非常之窩心嘅。不過咧就搞到真真正正喺度買咗樓喺度住嗰啲咧所謂嘅高級住客啦，就真係一頭煙啦。好啦，今日講呢一個民宿滋擾行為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吓。其實民宿呢樣嘢我都覺得好多爭拗。嗱，我都同大家講過啦，之前喺第另一個台嗰度啦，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吓。我就話以前我曾經都係做過客服噶嘛，咁我係中間人嚟噶嘛，中間人最慘嘅，我同你講真係嘅。咁我嗰個咧就我試過就係有個客去到嗰個民宿嗰度啦，咁佢就 message 我，佢同我講，佢話喂，我哋唔住呢度。咁我話吓，點解唔住呢度？佢話隔籬有個廟啊，我哋唔住。咁唔係，可能我唔迷信啦，所以我就覺得冇乜嘢啦，我會覺得好匪夷所思成件事。但係你要臨急臨忙，我邊度搵另一間俾你咧？係嘛？係咪咁樣講？可能佢有佢嘅信仰啦，咁我唔係怪佢，不過我就覺得好麻煩咯。唉，好啦，唔講啦，拜拜。